試下得唔得先？嗱，試下可唔可以踢腳？試下隻腳踢到先，試下隻腳啦！大家將個足球擺我哋嘅左腳又得，右腳又得，睇下可唔可以踢到先啊！嗱，你試啦喎，有請新發明，先試個第一下動作先，踢住個波先係啦，係啦嗱，大家有請。有冇多4個足球啊？俾新發明8個都有齊晒喺度啊！嗱，冇喐啊，冇喐啊，嗱 ，hold 住，好，嗱，你哋都要啊，你就話人哋冇喐啊，俾大小姐嘅，好，嗱，而家齊晒啦，睇下8個新發明裏邊咧，邊個可以控球第一下最難先？嗱，聽到吱吱呱呱好開心啊！就玩足球呢樣嘢。好啦，第一步有冇咩 tips 可以俾佢哋？tips 就用腳趾向後伸行。好，嗱，係咪有冇難度啊？做得幾好喎！你真係點做？你做唔到啊？好，唔緊要，嗱，咁我哋做個簡單啲㗎啦。我哋將你分成2組啦，有隻咧就係 Rika、Rebecca、Heidi 同埋 Hazel 行前一步先啦，有請你先行前一步先啦，行過嚟呢個中間少少係，我哋中間少少要俾大家認到啦。做呢個動作咧，先話分2部分，一個踢，一個用背脊控。咁我哋就用個背脊控球啦，好嘛嗱？嗱，咁咧知自己好難做嘅，我哋其他嗰4位嘅姊妹幫你哋就將個足球擺喺你背脊嗰度，睇下你4位邊個可以控球最耐，好嘛？準備啦！有咩方？有咩 tips 咧？平空。哦，高頭。hold 到烏雞條腰 hold 住。係起2隻雞翼。好，嗱 hold 住咯嗱。如果 OK 嘅話，我哋叫啲姊妹放手㗎啦喎嚇，得唔得？有冇人 OK？好，放手，一個搞掂。好，我哋請4位後面放手，舉高手啊！好，影隻手先，睇得唔得嗱？我哋現場都係數住睇。